傳記。回響愧對於歡笑，唯有裝瘋忍笑。香港俾人嘅印象一向都係國際大都會啦、金融中心、購物天堂。我從嚟都冇諗過佢可以成為一個音樂城市。對於呢個地方，我同你同一個同感，同一個諗法，我同你同一種人。灣仔海旁、尖東海旁，總佢哋同一個海港。Yes, I said it, I said it, I said it 'cause I care. Because today I don't feel like doing anything. I just wanna lay in my bed. I don't feel like 街頭賣藝者裏邊有啲係有正職嘅，假日先出嚟玩。我哋一個 busker 第一件事就係尊重自己嘅 performance 啦，同埋你係會想人吸引人哋俾一個娛樂人氣，同埋經過呢個途徑咧去獲得金錢嘅，或者獲得打賞。你有信心你嘅嘢可以帶到，即係 entertain 到喺街上面嘅人，我覺得你就已經可以出去發。你中唔中意？中意係俾錢，唔中意就背棄了理想，誰人都可以。哪怕有一天只你共我。有啲本身係會教樂器嘅，時間就比較自由啲，一得閒就會出嚟㗎啦。首先個表演一定係唔按章出牌先啦。你想聽咩歌啊？好啊。又或者你想入嚟 jam 啊？好啊。又或者對面有人啊，一齊玩啦，好啊。遺憾我當時年紀不可親手擁抱你，欣賞同面變相識。有啲人係將街頭表演變咗做黑色化。對於我嚟講，街頭表演係城市先有咩角色啦？一個歇腳亭咯。有少數甚至係一個全職嘅街頭賣藝者。我阿媽本身就冇贊成呢樣嘢，佢始終係覺得我應該要揾一份 full time 去返，咁樣先會穩陣咯。因為我屋企唔算係一個好有錢嘅，即係可能要我嚟支撐屋企啦。咁跟住可能我喺尖沙咀有一次玩，跟住佢就路過見到我玩，跟住就冇再阻止我做呢樣嘢啦。曾經擁有天荒地老，一路見你默默地照照，每個月都高過最低工資咯。每個月最少都有5、6千，有時好嘅有8、9千咁樣。除咗 busking 之外，就唔會點樣使錢，所以都維持到咯。如無意外4、5、6日我都會出咯。每次就唱2、3個鐘，休息一下，即係一日都會有5、6個鐘平均。我又唔會擔心將來喎。因為太多變數啊！我唔會諗超過1年後嘅嘢，我係唔會點諗嘅。其實。回憶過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街頭賣藝者最享受嘅係一份自由自在，雖然生活會唔係咁穩定，但係佢哋就係喜歡無拘無束咁去做表演。今夜的你應該明了，原諒了。
Ice 比較多自己一個人去唱歌嘅，但係有時佢亦都會組隊出動，令到表演更加多元化。今日佢就同朋友千島一齊賣藝，佢做主音，千島打木箱鼓。Busking 呢一樣嘢令表演音樂嘅門檻低咗，你唔需要揾到經理人，唔需要揾唱片公司，你就可以做音樂人啦。但係你要對得住呢一個身份，你對自己嘅要求就一啲都唔可以低。去街頭表演會俾自己一個目標，就係我呢首歌，我嘗試下呢次我唔睇譜，我要背到晒啲 chord 出嚟，又或者我同個朋友夾嘅，佢係會落個 solo 嘅，個技術係要大家有個心態真係想去進步咯。而家個門檻低咗啊，好多人都出嚟玩啦。而家我會覺得呢個係當然係一個令到提升自己技術嘅一個方法啦。其次係即係我唔想彈得唔好，但係有人俾錢，我覺得會咁樣好對唔住觀眾。我好想盡自己能力去做好自己嘅音樂，可能俾自己一個目標，贏到琴日嘅自己就得咯。千島除咗做街頭表演，亦都會教人打鼓。佢為咗要不斷令自己進步，佢同時亦都有學鋼琴同埋深造打鼓。每日一起身，第一件事就係練習啦。作為一個街頭表演者，技術固然要不斷求進步啦，但係態度可能更加重要。一個好嘅街頭文化，我覺得首先要有一樣嘢就係禮貌。瑜伽，我 yoga。啲尖沙咀而家係越嚟越多人，呢啲規矩係不成文咯。即係你喺呢個位玩緊，我唔會喺你側邊個位即刻開一隊咯。即係呢個真係一個禮貌嚟咯。一來要影響到一個好嘅音樂啦，因為如果我同你一齊鬥嘈嘅時候，咁一定好嘈嘅。即係我都會同佢講可唔可以細聲啲，即係我覺得要有呢啲咁嘅規矩。即係隊與隊之間而家已經有呢啲咁嘅共識㗎啦。通常有一樣好嘅地方就係大家就算玩嘅 style 係唔同，但係有樣嘢大家都係好有愛嘅，就係會知道望到你喺度玩 OK， 之後走遠少少。因為街頭表演嘢好隨意地，我可以一得閒就可以去做呢樣嘢嘛。咁其實係當係我玩音樂生活嘅一個維繫咯。你嗰下斷嗰下唔應該太多，唔應該太早入嗰下。我夾 band 本身我自己有寫歌，係有教學生，然之後我又會接 show 嘅。有時會出去嗱，呢首歌人哋未聽過，會唔會感動到人咧？之後會試下一個新嘅嘗試。有時會出去街頭表演會唱自己寫嘅歌咯，會。快樂原因越會平穩。我相信每個玩街頭表演嘅人，縱然佢好多 show 接，可能有正職嘅，但係佢都會熱心去投入呢個街頭表演咯。因為呢樣嘢係最舒服同埋最自由嘅。唯有裝瘋忍笑，我用傷心變成光陰。這生命編織缺口，儘管世界沒有盡頭，仍似或未了般去承受。現實膚淺絕無意啲，無罪亦被實驗奇蹟，只有做。我唔需要觀眾太過記低我把聲。我只要呢首歌俾到一個感觸你，而令到你係舒服嘅，又可能令到你感染到你係唔開心嘅，可能令到你宣泄到自己嘅情緒，其實我覺得咁樣已經好足夠咯。其實我係想做到呢樣嘢咯。
而唔係話真係想話出名成名啊，唔係做呢啲嘢咯。寫低你傳記，夜夢早起，寫低你傳記。我哋深信音樂可以將人拉埋一齊。香港嘅出名細啊，又出名多人啦，又出名好冷漠啦啲人。希望我哋今日嘅音樂，我哋可以提醒大家，其實我哋都好團結嘅香港。還記得冬天裏管的好多街頭表演者不約而同都講到，街頭表演同觀眾嘅互動係好重要。呢一方面 ，Unknown 可以話係其中嘅表者。沿路一起走遍你長街。試過有人同我哋講好唔開心，本來，但係聽完我哋嘅幾個鐘頭笑完一輪咧，個人輕鬆咗好多。第一個女仔試過係聽下，跟住警察一嚟趕，佢就喊我哋就走埋，咩事？跟住話其實我覺得今日好唔開心，我特登唔知好遠地方走出嚟就係想聽下歌開心下，咁結果又夢碎咗啦，咁啊即係慢慢我哋都覺得自己我哋做呢件事，除咗對我哋好緊要之外，好似都慢慢對身邊嘅人都有咗影響。我哋俾人個感覺係個距離係好似一個 friend 咁樣，即係好似一班 friend 喺度即係傾偈、圍咁樣。我諗最主要願意同大家去 share。即係好似我媽咧，因為佢係菲律賓人啦，佢講英文嘅。Hey Kian, you and that Vincent no put the face like the special expression like that. Like you killing someone that you something. 跟住細個咧，佢成日都係Kian, wake up， 姐姐鬧啦 ，you know？ 姐姐鬧啦，快啲走啦！一少當走啦，呢啲人咧，嗰啲老師會打你啦。又因為表演識咗好多 long term 嘅朋友，識咗好多好好嘅朋友，包括女朋友，都係唱歌識嘅。甚至有啲譬如第啲識咗啲朋友係，譬如我媽入醫院，我唔得閒睇，佢哋會去醫院幫我探望嘛，即係都有識到咁樣嘅朋友。咁算係音樂帶俾我哋嘅緣分啦。我哋哇！有啲要求啊，呢個觀眾 beatbox solo 係 thank you。開頭我哋覺得即係嗰件事係好覺得自己表演緊啦，所以好多嘢好局促，即係我要表演，我而家要好緊張咁樣。但可能而家我哋越嚟越唔係，即係越嚟越掉低咗呢個包袱咧。我哋玩啫嚟，咁可能反而咁樣觀眾睇落去會舒服，即係冇咗好似阿 DNA 講冇距離感。因為平時我哋唱親都唔識唱。活在求愛，盡是生命，集合能量，彈力超勁，日日能陪伴着我，精明的紅星，加些勇氣，智慧，期望作長伴，要用我伎倆盡訓練那寵物精。我哋即係開頭出嚟係經常咧聽到嗰啲咩死乞衣啊、廢柴啊，即係之類呢啲，我哋都聽咗好多次。慢慢時間耐咗，啲人開始感受到，其實呢班所謂嘅乞衣都好俾心機去練習，都好俾心機做表演，咁所以慢慢就好似接受多咗。一剎那，彷彿若有所失的感覺，不知不覺。誰明白我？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哪會怕有一天會跌倒？背棄了理想，誰人都可以。多咗人接受街頭表演，而家有啲觀眾唔單止會聽，會一齊唱，有啲連人生大事都會揾街頭表演者幫手。街頭表演呢啲其實我不嬲都幾中意嘅。
每一次經過碼頭呢啲地方咁樣，見到有一班人喺度唱歌啊，或者有甚至表演啊，玩其他佢哋中意玩嘅嘢，咁我都會停一停腳步，望一望。唔好意思，可唔可以幫我手咧？唱呢首歌。因為其實香港生活嘅環境實在太急促啊，香港人開始對身邊嘅嘢越嚟越少留意，咁樣其實有好多人都做緊相關嘅表演，但係可惜就冇乜人去留意啦，淨係會睇到電視機想你睇到嘅嘢，電視機播嘅明星咁樣，咁你就先至會睇咁樣。其實有好多都好值得去睇嘅。聲音喺空氣中傳播係無界限嘅，甲之熊掌，乙之砒霜。有人喜歡街頭音樂，自然亦都有人唔係咁欣賞啦。冇辦法，有人投訴。明白。哇！真係，其實係有架 cam 對住我哋係唔同啲，因為平時警察係唔會咁好死，話我唔想阻住你。人世間總會有熱數，只可惜音樂唔會嘈住人，只不過嗰個口味係唔啱佢。只可惜生命是必須妥協。其實我會有另一個諗法，想試下，喂，仲有啲咩地方係偷偷雞雞又可以不各位嘅聲音又做得靚嘅，可能又會悠悠閒閒嘅，可能俾到人哋可以聽到音樂嘅，可能試下揾呢啲地方咯。呢個我會想咁做咯。香港同好多外國地方唔同，我哋缺乏廣場，街頭表演者有時只能喺街頭巷尾表演，教父樂嘅位置僧多粥少。你介唔介意咧？我哋喺個位咧唱一陣歌啊！Jason 同拍檔 Mason 呢幾個月專登去香港唔同嘅地方賣藝，就係為咗開拓更多可以做街頭表演嘅地方，嘗試喺客逢之中開花。近呢幾個月開始就捐窿捐罅咯，開始試下去有啲遠啲嘅地方，或者試下去啲人哋少玩嘅地方。咁呢個係近期我開始想做多啲嘅嘢，即係唔係局限於唱歌。唔想將呢樣嘢睇得咁有距離咯，即係條街市咁買餸買條魚，好似啲人喺度玩喎，咁企喺度聽下。唔使將嘢睇到咁神化，好隨便嘅，係啦，應該要係咁。大家好啦，咁啊好高興啦，可以嚟到樂富啦。希望香港有多啲公共空間可以俾到人哋玩到街頭音樂啦。樂富為例啦，經過玩完嗰次之後咧，隔一兩個禮拜，我見到有啲僆仔都喺度玩，覺得好開心，即係好似你話俾你聽，呢度 OK，呢度 OK，呢度 OK，咁大家繼續玩啦，咁將成個事健康咁樣擴大啲嘅版喺香港唔同嘅地方。唱完你俾10蚊，或者你唔俾都得嘅，就咁講多謝，或者唔講都得，或者鬧我，因為呢樣嘢都係我想睇嘅嘢。
街頭發生嘅嘢絕對只可以喺街頭發生，你唔可以搞一個 show 叫做街頭音樂，然後開一個 show 名，然後喺呢個室內嘅空間搞，你冇可能，因為呢件事原本係屬於街頭。越容易孤單，你可有發現？大家都係彈一個 C 曲，但係我呢度彈 C 曲同喺條街彈 C 曲唔同，因為我見到嘅嘢都係絕對唔同。在歲月沉澱訴說了心聲，你可以借揸價錢可以聽出燒鵝嘅味道。咁我相信一樣街頭發生嘅事可以繼續喺唔同角落發生，亦都係我一直努力緊嘅嘢。咁只要更多人玩，咁呢樣嘢唔會俾人抹殺到。愁或喜，生與死，也在香港地。同熱愛這片土地，大家一居多里。愁或喜，生與死，也在香港地。